30秒教識你整海鮮大餐。呢套嗰啲蝦點樣揀啊？揀咗生猛噶咯，隻都咁新，哇！花甲咧就隻都係咁新鮮，你睇下。半斤花螺嘅話咧，可以睇下，好似呢個咧就好似一度就嚟開嘅花咁樣，呢啲係最靚噶啦。半嚿薑啦，同埋一棵葱，加埋啲酒咧就齊晒噶啦。用花螺咧同蝦，我哋就用水沖走佢啲雜質就可以嘅。加啲鹽同埋少少油咧，就等半個鐘，等佢吐下沙先。吐完沙嘅花甲咧，我哋而家就將啲水倒咗佢，再簡單洗一洗佢。咁我哋海鮮餐嘅材料咧就準備好晒噶啦。而家重頭戲就嚟啦，將啲材料咧倒晒落去先。落晒海鮮之後咧，我哋再將薑葱放埋落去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加少少燒酒落去，將佢咧撈勻佢，等佢平均受熱，等3分鐘就食得噶啦。聽到佢卜卜聲就係佢花甲開口嘅聲音。時間到啦，開蓋。